喺上一集我哋就試過呢個超強人氣嘅米芝蓮烤肉店，之後咧我哋再上埋呢個首爾塔咧，一次過飽覽晒雪景、日落同埋夜景嘅。喺首爾塔落翻嚟之後咧，我哋就行咗行明洞，最後仲食埋呢個陳玉華一隻雞，好滿足咁樣咧翻去酒店啦。咁今日咧已經係第3日啦，我哋第一站咧都係嚟到喺弘大入邊嘅呢一間現代組啊，食呢一個馬鈴薯排骨湯。要特別留意嘅咧就係呢間店咧之前係24小時嘅，不過咧其實佢營業時間咧已經變咗啦。因為之前喺聖水咧就冇食到啊，所以就揀呢一間咧比較就腳嘅。咁啊加上咧呢一間咧人氣都係唔錯嘅。咁呢一度咧都係可以按人數點餐嘅，包括一個人嘅份量咧都係有嘅。咁我哋就嗌咗一個2人份嘅。咁呢一個湯咧就有好多調味配菜喺上面啊，見到咧有一啲粉狀嘅物體咧，其實呢一個就喺韓國咧煮湯好常見到嘅呢個紫蘇子粉啊。咁連同埋排骨啦，佢個造型咧就會搭到好似成個山咁樣嘅。特別一提嘅咧就係呢一度嘅小食泡菜啊，佢個框咧就非常之清甜爽脆啊，而葉嘅部分咧就非常之酸辣嘅，夾埋一齊食嘅話咧就非常之順口舒服啊，係會令到你上癮嘅。所以喺最後啦，呢碟泡菜我哋食咗3碟嘅。咁佢呢一個2人份量嘅湯啦，入邊咧就大約有3嚿咁大嘅排骨嘅，而佢嘅肉質咧其實已經係煮到咧，只要你輕輕咁樣一拉咧，已經係做到肉骨分離噶啦，唔會話咧要你食到有撞口有撞牙嘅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肉嘅紋路咧就仲喺度㗎，就唔會話咧煮到咧已經係溶晒啊、爛晒啊，好似啲煲湯料咁嘅，亦都咧就唔會話咧好乾、好柴、好難咬㗎。味道咧係非常之入味㗎。咁一開頭咧會先試到有少少酸甜味啦，然之後咧就開始試到排骨嘅鮮味啦，最後咧就會有一種好輕輕嘅辣味，成個味道咧係好有層次嘅。再加埋咧呢個紫蘇葉咧，咁呢個湯咧真係可以話咧係非常之濃郁啦，同埋味道真係非常之豐富嘅。我哋就點咗個炒飯，佢而家就先幫我哋畢走啲材料，同埋整翻少少湯喺個底度，然之後加呢個炒飯，食翻好少好少，跟住就開始炒。最後就鋪平咗嗰個底啊，等佢有少少飯焦嘅香味，好香。而家就嚟食佢呢個炒飯，咁啊試下嗰陣味啊！佢呢個炒飯咧，當然就係非常之香口同好味啦。但係咧，對於啱啱咧用個湯底嚟炒出嚟嘅話咧，其實兩者嘅味道咧係有啲重複嘅，所以分分鐘到咗最後咧，其實叫呢個拉麵咧會更加好，因為咧麵咧會更加索湯啦。就算剩咗好多湯咧，都唔驚啦。唔記得講個薯仔添，咁佢呢個薯仔咧，佢就係比較粉嘅薯仔嚟，入口即溶嗰隻嚟。咁一食到尾聲啦，咁啲薯仔都索晒汁㗎，個味道咧都係好濃。我自己係中意比較粉嘅薯仔，我就唔中意好啲好實啊、好硬嗰啲啊、好脆嗰啲薯仔。脆嗰啲薯仔我會比較中意食燒烤嗰種，但係粉嘅話咧，做呢啲湯咧就一流啦，又索汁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咁我哋而家食完之後咧就會去呢個韓屋嗰度。我哋而家就喺弘大呢個站啦，咁我哋搭到去咧呢一個延伸村呢個站，跟住再喺嗰度搭巴士過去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就喺延伸村嘅3號出口呢度行出嚟，行直線就有個巴士站啊，就喺嗰度搭咧7211或者701嘅車，咁就可以去到嗰個恩平韓屋村嗰邊啦。咁我哋就會喺呢一度上車，咁一直搭到去呢一個，認住呢個名呢個站。落車，咁呢個701都係一樣啦，就由呢度上車，跟住一直搭第9個站去到呢度落車。去搭巴士呢一度咧，就係上車落車都要刷一次卡嘅。好啊，咁我哋嘅車咧就嚟到啦，7211。上車。跟住落車就喺呢度嘟一嘟，佢車上面都有充電嘅。咁落車前咧記得撳一撳個鐘掣，司機就會停車。咁佢呢一度咧一站咧有時候好快，好似啱啱咁樣咧1分鐘都唔使就第2個站。咁我哋而家個站咧就大概9個站就到，所以其實都係坐大概10分鐘左右就會到。係啦，就係呢一個站啦。咁但係其實咧你離遠咧喺架車上面都會見到呢啲屋咧，其實就可以落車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行入去咯，
喺個車站前面都唔使1分鐘就可以入到個入口噶啦。其實後面都可以入，嗰個巴士站後面亦都可以入嘅。呢個恩平房屋村咧係近年咧新興嘅房屋村嚟㗎，佢入邊咧全部都係仿照呢個傳統房屋咧所起嘅全新建築嚟㗎。如果講古舊嘅程度咧，就一定冇其他房屋村咁有歷史底蘊㗎啦。但係咧就勝在佢係遠離市區啦，而且背靠呢個北漢山啊，大自然嘅景物咧係會比較多啊，周圍亦都冇咁多現代化嘅建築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想行房屋之餘啊，亦都希望喺附近咧揾個景點行下街買下嘢嘅話咧，咁呢一度咧就唔會好似其他房屋村咁多元化啦。呢條已經可能成為咗啲甜品村，一入到嚟門口呢度一間，呢度一間，呢度一間，全部都係食甜品。間便利店 CU 都係呢一種建築嚟，幾得意。今日星期5啦，暫時未見到好多人，呢度都比較寧靜，好舒服，風景又靚，嗰條街又比較闊落，車又唔多，佢到處都係呢啲屋咯，唔使爭話淨係一個地方係咁影相。但呢個構圖又係可以喺呢度影一張，下面啲旁文再喺度影，應該幾靚。喺度周圍行嚟行去呢，你都會聽到啲風鈴聲，基本上每家每戶出面都掛住個風鈴，好舒服啊！跟住呢條橋又係一條好靚嘅橋啊，有啲蘆葦坐喺度影應該都幾靚。佢呢度啲屋呢，雖然遠睇呢好似都基本上一樣咁樣，但係其實仔細睇啦，譬如有啲屋呢，佢出面係會用啲瓦頂啊嚟砌啲花紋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啊，上面再雕花嘅有啲係，咁有啲呢就直情攞一啲乾花植物啊咁啊做啲裝飾嘅，有啲就直情用銅片喺上面做一啲畫，咁所以呢，可以喺呢度呢慢慢行，發掘一下呢啲咁嘅細緻位，可以影個相打卡。你就喺個大門口呢度一直行。轉咗，你會見到呢度比較現代化少少嘅屋嘅，嗰個打卡點一人一杯就係呢一棟嘢啦。喺呢一度啦，因為有少少資訊分享俾大家，所以就暫停一下先嘅。咁喺畫面嘅左手邊咧，大家唔知有冇見到一間好細啦，門口有一個牌嘅韓式建築咧。咁佢係一間咧郊遊中心嚟嘅，其實就係好似咧遊客資訊中心咁嘅。而佢入邊咧就有一個免費咧租借韓服嘅服務嘅，方法好簡單。首先進入佢哋嘅官網，而由於佢哋嘅網站咧係冇中文嘅，所以就建議大家咧可以利用咧網頁版嘅 Google 翻譯功能咧，將網站咧進行呢個即時翻譯嘅。然後啦，再點擊菜單欄最後嘅一個選項啊。喺呢一度咧可以見到咧中心嘅服務資訊，而喺下面咧都會見到咧2樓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咧韓服體驗中心嚟嘅，係可以咧免費租借韓服嘅。咁如果想租借嘅話咧，就 click 翻上去上面嘅界面啦，點擊左邊菜單欄嘅韓服體驗，咁就會見到咧更加詳盡嘅介紹啊。可以見到啦，係可以租借男韓服啦、女韓服啦、兒童嘅韓服之外咧，就連配件飾物咧都係可以借嘅。借用嘅方法咧係需要提前咧喺呢個網站進行預約。預約前咧，最好花時間咧睇一睇佢嘅預約須知。咁整個韓服嘅體驗時間咧就係個半鐘嘅。睇晒呢啲資訊之後咧，就可以繼續碌落去下面最底嗰度咧，click入去呢一個前往體驗預約嘅按鈕，睇下你想預約嘅日子啦，會唔會撞正佢哋嘅休息日啦？又或者喺個時間段內咧，仲有冇位㗎？最後咧就根據指引咧填寫埋呢個申請資料咧，遞交咁就可以㗎啦。之後啦，你只需要到現場啦，同工作人員咧確認翻啲資料咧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好，咁而家呢一度咧，我哋就翻去頭先嘅介紹啦。嗰個打卡點一人一杯就係呢一棟嘢啦。佢就喺呢一個歷史博物館嘅右手邊嘅，都好易揾嘅。呢間嘅一人一杯咧就總共有5層嘅，另外咧仲有一個天台，咁1至3樓咧都係可以喺1樓點完餐之後咧隨便坐嘅，而4樓同5樓咧就有規定低消，要每人咧最少點1個餐嘅，咁同埋要特別留意啦，喺3樓同埋以上嘅地方咧，基於安全理由咧係唔俾小朋友進入嘅。咁而家我哋身處嘅樓層咧就係位於5樓嘅呢個餐廳嘅，佢嘅特色咧就係出面咧會有一間細細地嘅巷屋仔，入邊得3張台嘅啫，同埋係有戶外嘅地方嘅，因為樓層夠高啦，所以望到嘅景色咧係可以飽覽晒呢個北漢山啦，同埋成個恩平房屋村嘅風景嘅。咁建議大家一嚟嘅時候咧，就去每一層咧行一行睇一睇啦，再決定咧究竟去邊一層嗰度咧用餐嘅。咁最後咧，我哋都係揀咗4樓呢一度啦，都係一間咧非常具有韓式風格嘅 cafe 嚟嘅。
咁而家就為咗坐到窗口嗰個位咧，而家我哋就喺度等。咁佢呢度咧就係每人一個 set 嘅要，咁有甜品嘅 set 同埋有意粉啊，一啲正餐嘅 set 都有。但係佢 at least 係一個人一個 set 嘅，咁係要坐咗位先可以 order 嘅。Later。咁而家就終於等到我哋入嚟啦。咁我哋點嘅餐飲都喺度啦，求雪糕啦，跟住葡撻，之後嗌咗杯咖啡 latte， 跟住有個 mojito 嘅飲品，跟住一個批，就望住個鏡。真係值得抵讚一樣嘢就係佢呢度嘅嘢食啊嘢飲咧，全部都好好食同好飲。尤其佢呢一杯，佢上面係杏仁啦，跟住有啲海鹽，同埋嗰個 cream， 再嗒落去啲咖啡度，成杯嘢好順口同非常之好飲。然之後呢啲蛋撻都好甜，甜得嚟佢唔係死甜，佢係會令你好想配一啖咖啡，所以佢所有嘢都好正。所以呢間嘢真係非常值得推薦。咁喺最後嘅總結啦，呢個韓屋村咧雖然冇咁多元化，但係如果想有一日咧放鬆嘅行程體驗嘅話咧，呢一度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而家翻嚟宏大呢邊去食間韓牛烤肉，一喺宏大1號出口出到嚟，過條馬路就到啦。我哋到咗啦，就係呢一間朝鮮牛肉啊！哦，滿晒人，要等2張。佢上面呢度仲有好多明星幫襯過。咁佢呢一度啦，當然係以食呢個韓牛為主啦，價錢咧都係偏貴嘅，因為咧佢哋提供嘅牛肉咧都係一啲高質嘅牛肉嚟嘅。咁除此之外啦，佢都係有豬肉嘅部分嘅，喺現場咧都見到好多人咧會嗌呢一個五花肉嘅。最後咧就係一啲可以填飽肚嘅嘢，就係呢啲飯類同埋湯類啦。佢都係用炭火啊，唔係用電池嗰隻。佢呢個前菜咧又係好好食，芝麻油香啦，加少少酸，非常之開胃。好，咁就嚟到啦，有啲牛肉個紋幾靚。咁呢一間咧就要自己動手燒噶啦，不過咧佢啲爐火咧都夠靚嘅，就唔會話咧突然之間好大火咧，就令到啲嘢好起燶嘅。跟住咧就會將佢加少少鹽，咁就好正。佢附上一個非常之滾熱辣嘅湯。味道好唔好都唔使講啦，咁多人嚟食一齊知好食啦。同埋其實韓牛咧根本就唔會輸啊，間間都係咁好食。我呢間仲咁多人幫襯，一定好食。一睇就知正。好食。好食。我哋咧一共咧係嗌咗2種肉嘅，一種普通嘅牛辣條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呢個牛板腱嘅。呢個真係值得嗌，唔好燒到咁熟，啱啱好就得㗎啦。你係可以係食到和牛嗰種油脂咧，就係呢一塊。如果佢配合埋呢個菇咧去燒咧，將啲油脂喺上面嘅話咧，成個菇吸晒啲油脂味咧，更加正。老闆招待嘅呢個泡菜湯超級好味，一啲都唔鹹，好順口，冬天飲真係一流。宏大嘅內街，咁行埋呢度咧就翻去休息㗎啦。哇，夜晚仲係好熱鬧，有好多攤檔。呢個就係韓國嘅文化，我中意。
咁而家人咧就嚟到呢個望遠啊，一陣間咧就會去呢個望遠市場，因為有任務在身，要去買呢一個手信。今日咧係韓國旅程嘅最後一日啦，咁就要幫屋企人咧買啲手信嘅。本身咧就打算去呢個廣藏市場嘅，但因為都去咗好多次啦，所以今次咧就不如轉個地方啊，去一個都好多本地人去嘅呢個望遠市場啦。雖然呢個望遠市場咧就冇廣藏市場規模咁大，亦冇咁觀光化咧，有咁多中文俾你睇啊，但係呢度嘅美食咧都唔少㗎。有興趣咧可以留定個肚喺呢度掃下街，一邊行一邊食。就好似呢間炸雞店啊，一嚟到咧就見到好多人幫襯啊！佢賣嘅呢個炸雞咧係細細粒嘅雞粒嚟嘅，睇落去咧應該會容易入口。重點係佢有勁多隻味啊，甚至乎有水果味添。然之後隔冇幾遠啦，我哋又見到一間好普通又好似開咗好耐嘅店啊，係賣緊呢個麻花卷啦同埋可樂餅嘅。咁我哋之所以留意到佢咧，係因為佢門內咧竟然大排長龍啊，所以我哋都忍唔住咧買嚟試下啦。買咗兩個紅豆餡，然之後一個咧叫甜土豆咖喱可樂餅。咁佢呢個餅咧外皮都夠脆嘅，然後入邊嘅內皮咧都夠 Q 彈嘅，而且又唔油，味道咧都係唔錯。如果當係下午茶點心嘅話咧，應該都係幾好。但係咧就未話去到好驚豔，一定要買嚟試嘅程度嘅，咁所以大家咧就自己斟酌下啦。咁而家咧就幫屋企人咧買呢個泡菜八爪魚啊，個店家就會幫你用保鮮紙咧包到佢實一實，等你可以放喺個篋度。前面呢間有好多人排隊。冇錯啊，咁又嚟到一間咧，又係好多人排隊嘅店啊，係食呢個手工刀上面嘅。咁排隊嘅咧，今次幾乎都係本地人嚟嘅。店嘅空間咧其實就唔算大嘅，但位置咧就有好多啦，係坐到密質質啦，而且係坐滿晒人嘅。咁佢係有中文嘅菜單啦，我哋就點咗一碗咧喺菜單上面寫住手演嘅麵，其實就係麵片嚟嘅，即係塊狀嘅麵啊。然後另一碗咧味道其實一樣，只不過麵咧就係正常條狀嘅刀上面啦。佢呢個手工麵條咧係十分之有彈性嘅，非常之誇張嘅，而麵嘅味道咧亦都好出啦。咁個湯咧都係好清嘅，清得嚟咧又唔會好寡喎，因為咧入邊係有紫菜啦同埋芝麻嘅調味嘅。如果中意食麵嘅朋友咧，呢個味咧就一定好啱你啦。不過呢一度咧就要提醒一下啦，因為如果你本身係打算掃街嘅話咧，你就要考慮一下食唔食啦，因為呢碗嘢咧真係超級大碗啊，食完一碗咧都其實已經飽啦。而家行翻出嚟見到好多人排隊，呢度排到前面，之後條龍截咗，跟住呢度繼續排。其實佢哋排緊嘅呢一個咧就係首爾爆紅嘅一間麵包店嚟嘅，個名咧就叫做 Agri Bakery 嘅，係賣呢一個咧爆漿嘅鮮奶油麵包嘅。每個麵包入邊嘅餡料啦，或者啲 cream 咧，都係質到咧滿一滿嘅。睇到啲相咧，都知道有幾咁邪惡啦。不過咧，要食到啦，當然就係要付出啲代價嘅。睇翻現場排隊嘅情況啦，同埋網上嘅一啲資料咧，要成功食到呢啲麵包咧，如果唔係平日，又或者係趁佢未開門前咧，就已經嚟排隊嘅話咧，冇花最起碼1個鐘頭嘅時間咧，就肯定食唔到噶啦。咁我當然係果斷放棄啦。喺呢一度咧，就建議大家啦，如果咁啱先經過，又或者 plan 咗嚟望遠市場呢一度嘅話咧，不妨可以過嚟碰碰運氣啊！但係如果咁多人嘅話咧，就唔好強求啦。而喺呢間 Agri Bakery 嘅隔離咧，又係見到一條人龍㗎。佢哋排緊嘅咧係呢一間咧日式風格嘅麵包店啊。佢名咧就只係有韓文嘅啫，叫做 Hua Hua。咁佢其實咧都係類似呢一個 Agri Bakery 咁樣咧，賣一啲咧超厚爆漿嘅麵包啊。咁自然咧又係會吸引到好多人嚟買。不過咧眼見佢條人龍咧就好似冇 Agri Bakery 咁長啦。哇！呢度又係排到開行食烏冬。星期六日基本上啲鋪頭都係排隊，呢度又排隊，周圍都排隊。星期六日嘅宏大就好多街頭藝人啦。好，臨走之前喺宏大揾翻間食烤牛腸嘅，見佢夜晚好多人幫襯。其實都知道宏大呢度咧有好幾間出名嘅烤牛腸店㗎，不過最後都係揀咗呢間啦，因為近酒店。我哋趁早啲食，因為我哋7點就要搭車走。呢間店啦，夜晚經常都坐滿人，而且都係本地人嚟嘅。網上面咧都好少佢嘅中文介紹嘅，所以嚟試一試啦。
咁我哋就叫咗一份咧牛小腸拼盤啦，同埋一份五花肉嘅。呢個拼盤入邊咧就已經包含晒牛大腸啦、牛小腸啦同埋牛心添嘅。小腸，有個啦，有這個牛心啊，牛心，牛心，哦，咁薄嘅大腸，大腸，五花肉，哦，係咁嘅咩？原來好犀利，原來會點火嘅又係，識玩啊！得啦。好淡濃呢又，一啲都唔係。佢比起大腸咧，小腸會更加係有咬口啲咯。大腸有腍啲嘅，脂肪多啲，啲汁都會多啲。咁然之後佢個牛心啊，呢個係話係好薄嘅一片。個牛心同個豬心個味道差唔多，不過佢就唔知點解係咁薄啦，本身定係切到係咁。佢呢個就容易咬啲，冇咁多渣。咁我人咧就已經喺呢個仁川機場啦。咁今次4日嘅行程咧就已經完結啦。咁我哋其實唔係好 rush 嘅啫啲行程，大家可以拼湊下咧，變成自己嘅行程啊。咁啊，疫情4年之後咧嚟到呢個韓國咧，我覺得係方便咗，好多嘢都方便咗。咁同埋咧就係多咗好多新嘅一啲景點啦。咁其實對於我嚟講，想好快咧再嚟外國再玩。中意條片嘅記得 like share 同埋下面 comment， 同埋幫個忙記得訂閱我 channel。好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